restless mind is charming and feliz. Come enjoy famous beaches of Thailand. Is spinning around and turning around. Kick, 10 kick. Here we go. Let's count for 10 kick. Here we go. 1, 2, 3, 4, 5. Special, really special. Our 10 kick. 歡迎收睇小馬哥遊樂場，好耐冇拍片俾大家睇啦！如果大家第一次收睇呢個頻道，記得訂閱撳埋個鐘仔揀選全部，咁最新最快，好似呢一條介紹呢一個嘅泰國美食節嘅片段咧，就會送俾大家嚇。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 Warrington 嘅泰國美食節啦嚇，咁啊點解會嚟到？就係因為琴日我睇到一個 YouTuber 嘅介紹嘅喺Nottingham 嘅呢一個同樣嘅活動咧。哇，好墟冚，啲嘢食又好似幾好，咁啊諗住嚟試啦。點不知呢度因為唔同地方嚇 ，Warrington 竟然有啲伏喎。究竟但係啲美食係咪真係咁好食咧？咁我哋不如一齊睇睇好嘛 ？Let's go！ 喂，見到呢度咧有啲好似街市嘅 feel， 有冇嘢要入貨煮個啲冬陰功俾我食下啦？不如好嘛？有好多嘢喎，嗱，反正都嚟咗咯。喂，我哋睇下，喂呢啲真係平時係真係少啲買到嘅。呢啲可以買啦，煮粉啊，整其他嘅冬陰功嘅時候可以買喎，正喎！呢啲真係地道泰嘢嚇。喂，美斯都喺度喎，有冇機會可以對到英格蘭啊？希望今晚英格蘭可以贏啦嚇，可以過關，繼續就可以打贏呢個嘅夏蘭特就對美斯啊！喂，我身邊咧唔係淨係小馬哥今日嚟嘅，就揾咗我朋友咧 Kenneth 嚟到，唔好意思啦，係咪有啲伏啊今日？哇，好中伏喎咁樣，大鑊啊！好似冇乜人咁樣。喂，唔緊要，嗱，我哋一陣間咧飲多幾罐大象啤，我哋懟冧自己就當自己好迷幻好多女咁樣啦嚇，唯有靚女。哇！我哋嚟去 Manchester 嗰個咧。中間有個打泰拳㗎，係啊，係啊。跟住咧有人妖，跟住叫我哋咧投票咧邊一個表演咧係好睇嘅，係好繽紛㗎喎。成地啲人坐晒喺地下，即而家都係，可能係咪太早咧？太早啊！應該唔會啦，係嘛？成點㗎咯喎？係啊，咁啊唔緊要啦。Manchester 嗰個就會好啲嘅。嗱，啲嘢食係好食嘅，係香嘅，咁都不枉我哋揸成8個字車過到嚟 Warrington Runcorn Town Park 呢一個嘅泰國美食節啦嚇。都有啲傳統嘅美食嘅，好食啊！食牛丸啦，食咩好？食牛丸好，好。幾多寸啊？我哋2寸啦，好嘛 ？OK。Can I have 2 beef pork？ Yes。好，我哋要辣嘅牛丸。咦？我哋要一個魷魚啊嚇！好啦，記得咧呢度咧，其實咧，如果大家覺得好曬，想坐低，其實可以叫工作人員咧俾個免費嘅 tent 你咧，其實可以有個類似咁嘅 marquee 嘅物體咧，俾大家可以咧，如果你帶咗隻咧，好似我小馬哥今日就帶咗個隻嚟啦，咁所以咧就可以坐喺度，好似一齊咁樣去欣賞今日嘅嘢，同埋叫嘢食飲嘢啦。正喎呢個！唉，整幾粒牛丸先。我而家咩名堂啊？呢個燒雞啊！燒雞啊！燒雞。好，每人2粒啦。哇！呢個燒豬啊！燒豬 barbecue。哇！聽住呢啲音樂，哇！好 old school 啊 ，zombie。哇！好係我啲年代啦，一齊揈啦！
除咗美食同埋睇完嗰個 show 之外咧，仲有唔同嘅一啲嘅產品咧，呢度亦都有得賣啊，草帽啊、枕頭啊、藤具啊，乜都有啊！揾到呢個枕頭，係咪想去 massage 啊？啊，4手按摩，咁就合乎經濟效益啦嘛，係咪啊？正啊！乜咁啱嘅？買雲吞麵啊？係啊，你咧？我都係啊，不如一齊咯！嗱，去完呢一個嘅泰國美食節咧，講真係有啲伏㗎啦，加上啲嘢食唔夠厚啊嘛，到喉唔到肺。英格蘭輸埋波出局，諗住入決賽睇佢㗎啦，都冇埋呢個機會。所以咧，唔好理咁多啦，醫飽個肚啊，慰藉下心靈。咁我泰國朋友咧就介紹我嚟到呢一度 Pointon 去食呢一間話好地道嘅泰國菜，我哋睇下究竟係咪咁好食。OK，thank you。嗱，裝修就似足呢個泰國 feel 啦嚇，究竟啲嘢食係咪真係咁好似我個 friend 講咁地道呢？試一試先知嚇。喂，好彩喎！我哋今日早咗嚟呢，有一個叫做 Early Dinner 嘅 menu 嚇，咁除咗一個 starter 之外，仲可以揀埋個 main course 嘅，都係21.95磅咋嚇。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嗌咗雞肉沙爹串、魚餅、冬陰功、紅咖喱牛肉同埋泰式炒肉片。喂，呢啲先係泰國菜啊嘛，係咪先？全部靚靚，環境一流，我仲以為自己去咗泰國啊！啲侍應全部都係着晒啲泰國嘅特色嘅服裝嚇。啊，真係靚嘅！喂，事不宜遲，我哋試下佢個咖喱正唔正先嚇，試一試。雖然咧應該順住食嘅，但係我唔理啊，想試一試先。啊，冇得鬧爆佢，喂，真係好食喎！哇，佢個冬陰功係超鹹啊嚇，你真係要叫佢落少啲鹽啊！Postcode SK12 嘅 Pointon 係位於英格蘭柴郡東 Cheshire East， 距離曼徹斯特市中心約18公里，人口大約15,000人度啦。呢度嘅環境靚，治安好，生活質素高，係柴郡一個比較富裕嘅區域，居民平均年收入約為40,600英鎊，而家庭總收入仲超過52,000英鎊添，高於全英國平均水平。區內唔少居民係從事專業、管理同埋行政工作，絕對係英國中產地區嚟㗎。哇！咁快飲飽食醉，咁啊頭先嗰個嘅泰菜呢，係都幾正宗嚇，成個格局啦。每一個菜嘅味道咧，都俾我感覺好曼谷啊！個 feel 係個冬陰功咧係鹹啲啫，咁啊所以呢個係扣啲分嚇。咁啊整體咧都係 OK 嘅，咁啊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嚇。咁啊唔講咁多啦，我期待呢一個嘅開波嚇，希望
呢一個嘅西班牙會懟冧呢一個嘅美斯，幫我哋報翻一戰之仇，係咁。